Hello， 又係我 Andrew 啊，咁啊話說咧 Origin 發展商咧，咁啊5月尾咧就開咗一個VIP agent 嘅 exclusive day， 咁exclusive 即係其實就佢哋依家因為泰國咧亦都打擊好多啲無牌嘅代理啦，咁因為之前搞咗好多糾紛出嚟，咁所以佢哋依家咧重新咧 Origin 咧去樹立翻個形象咧，咁啊甄選咗好多咧就佢哋有信心嗰個agent 咧就去做呢啲 launch event， 咁啊話說呢個 project 咧又係喺 Sinakalen 就喺 Yellow Line 嗰度，咁佢個名好容易記，叫 Plug and Play， 咁啊已經係全座起好晒㗎啦，咁啊已經係隨時 ready to move in， 咁啊個 layout floor plan 咧有成9種以上嘅嚇，因為好多有一房啦，有一房半啦，即係我哋叫 plus 啦，咁另外有2房啦，有2房 plus 啦，咁亦都有duplex 啦，又有 duplex plus， 咁所以咧就各式其式好多唔同嘅款式，咁啊視乎你哋業主咧就中意揀咩嘅款式，咁啊有啲上邊都有廁所，有啲就下邊先有廁所，咁所以形形色色，咁啊因為佢唔同樓層咧，佢有唔同嘅座向，亦都有唔同嘅景觀啊，咁啊當然啦，依家頭先我影嗰幾張相咧，嗰個景觀咧就非常之好嘅，咁當日咧都大約有成50幾人啊，咁我哋首先咧就睇咗呢個 Plug and Play 嗰個咧現樓，因為全部起好晒㗎啦，咁喺個 Clubhouse 嗰度咧，我哋就開嗰個launch event 嘅 meeting， 咁啊首先介紹咗一啲簡單嘅資料啦，咁同埋個價錢啊、配套啊，同埋周邊好多學校啊、商場啊、醫院啊、食肆啊各樣都係非常之多，咁同埋個車位咧就去到42%，因為通常好多 condo 咧都係得32啊、35%，咁如果你多架車啊，或者係真係每人都有車嘅話咧，咁啊真係拍到出街都唔掂，都冇位。咁所以咧就大家亦都睇咗唔同嘅示範單位啊、Clubhouse 啊、Sky Garden 啊、Sky Swimming Pool 啊，同埋一啲 co-working space。咁啊，成個咧係差唔多好似4星酒店嗰個格局咁樣啦，咁亦都有好多 lobby 好多休閒嘅位置啊，咁樣，所以係非常之舒適。咁啊，價錢亦都係非常之吸引。咁啊，況且喺呢段時間個熱度降溫咗之後咧，咁啊，大家如果要選擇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同發展商去 negotiate。咁啊，亦都係喺個 Yellow Line 嗰個沿線嗰度，咁啊隨時咧你搭 Yellow Line 轉Sam Ron 嗰度出翻綠線咧，咁可以出到去曼谷，咁啊大約係25至35分鐘咁啊出翻去曼谷，咁所以個 view 咧係冇得頂，亦都冇遮擋。咁啊第二個project 咧，咁我哋去旺角灣嗰度咧就係叫踢帕拉咧，其實喺Sinakalen再遠少少咁樣，又未到Bangpi。咁啊，佢呢個係一個 semi-detached 嘅 town home 同埋有 detached 嘅 house。咁啊，有成5個尺碼，即係個面積嘅。咁啊，首先我哋又係有成啲車隊咧，20幾30架車又去到啦。咁呢個亦都係全新嘅 project。全新嘅意思其實真係連泰國人都未買到或者係收到樓，咁啊已經就俾我哋去pick 咗嗰個環境啊、Clubhouse 啊、公共設施啊咁樣，咁所以咧佢又係有幾種唔同嘅面積啦。咁 semi-detached 黐埋嗰啲咧就當然平啲啦，因為一塊地面面積就生2間屋出嚟，咁啊嗰個地積比例個計算啊，同埋管理費都會相對平啲。咁如果你 detached house 咧，咁你自己一塊地有前後左右花園仔嘅話咧，咁所以嗰個管理費啊，同埋個地價都係會貴啲。咁所以呢個屋苑咧，亦都係非常之靜局嘅地方。咁尤其是佢亦都係近有啲工業園啦。咁嗰啲工業園都係無污染㗎啦，係無噪音。咁啊，亦都好多台灣廠啊，同埋一啲國內嘅廠咧，都喺附近。附近意思唔係喺隔離，唔係左右隔離。係10零20公里個範圍嚇，咁就未去到春圃呢羅勇咁遠嘅，咁所以好多咧吸引到一啲台灣啊或者係國內嘅業主啊或者係工廠嗰個老闆啊都會嚟呢一頭嚟揾呢啲屋，因為佢其實咧就嗰個價錢係高 CP 值，即係以差唔多 town home 嘅價錢啦，咁啊可以買到個室內個面積非常之大，你見到個kitchen open kitchen 加一個裏邊密封嘅 kitchen 又有啦，咁啊楞埋嗰個 living room 同埋嗰個 dining room 啦，係非常之大嘅，咁尤其是可以上埋2樓，亦都係有3間房，咁亦都係有3+1。
咁亦都係有4+1嘅房，咁啊大面積嗰啲咧係有埋工人房嘅添，咁所以咧個價錢咧，佢哋呢個細單位起咧，咁其實都係由900幾萬泰銖起，而最貴嘅咧就係1500萬泰銖。咁啊係啦，咁依家亦都係啦，依家好多發展商，正如我有幾條片都係啦 ，Sansiri 啊、Origin 啊係。SC 啊，咁依家佢哋都係可以係發展商咧自己提供做埋30+30年嘅 leasehold， 咁啊大家唔需要大費周章，或者係又擔心開私人公司啊，然後再去 freehold 啊，又話驚有好多擔心嘅風險啊，咁所以依家就為咗減低大家嘅憂心咧，咁佢哋就可以做埋 leasehold， 咁當然係個 leasehold 咧就係屋政啊、屋契嗰啲嘢咧就係由 leasehold 間公司度做管理啦，就唔係會喺業主嘅手上啦咁樣，咁所以亦都係需要俾一筆leasehold 嘅費用啦，咁去叫租借權，就租借30年，咁可以俾下一代又去延續30年咁樣，咁啊再延續都可以延續30年嘅technical 以上嚟計可以去延續30年嘅，咁但係到時咧到你下一代可以再同呢個發展商再傾，咁啊講翻個環境咧，其實都係非常之闊落好大啦。好似 house 咁啦，亦都係可以泊到2部至3部車啦，個 kitchen 亦都可以好大啦，個 dining room 啊、living room 啊，甚至乎房間啊、樓梯咧都好闊落啊咁樣，咁亦都有套廁啦，咁master bedroom 啦，亦都有個 balcony 嘅出去唞下氣啊可以接觸下太陽啊，望下遠景啊，同埋有公園啦，有clubhouse 啊，各方面嘅嘢配套都好齊全，咁最緊要亦都係 pet friendly 啦咁樣，咁呢個就係 clubhouse 嘅外形啦。咁我哋當日都喺嗰度咧做咗一個 briefing 咁樣，俾大家所有嗰啲exclusive agent 去了解下個 project 啊咁樣。咁所以咧，依家係啱啱開始咧，就ready to move in， 開始可以去收樓啊、交樓。咁如果依家買嘅話咧，咁其實係大約2個零月咧，咁你就可以收到樓做埋leasehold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入住。咁就變咗係零手可以去享用晒所有嗰個設施啊，同埋個園區裏邊所有嘅嘢。咁所以就係話你住喺市中心，出到去咧就好方便，就已經有好多其他嘅配套啦。咁但係咧你自己嗰個環境好似郊區咁樣清靜啊，冇污染啊，或者係冇飛機嘅噪音啊咁樣。咁所以其實係非常之高 CP 值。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多謝晒。咁有需要咧，可以喺 Facebook 度 PM 我哋再聯絡，索取有關嘅資料，或者係到現場睇呢個示範單位。多謝，拜拜。